訂閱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啊！請記得去用行動支持我哋創作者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撳埋隔離個鐘，做齊晒未？做齊晒，咁我哋開始啦！喂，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日嘅鎖包。亂冇 B，係啦，我哋今日有個 topic 去傾啦，係咩啊？就係最想學但係又怕撲街嘅技能喎。家姐啊，你嘅最想學嘅技能係啲咩呢？係 pull up，但係我啱啱同阿細女有分享過呢樣嘢嘅時候呢，佢第一下你冇 B 啊，你嘅反應啊，係話有幾難啫。OK， 嗱，我覺得咧呢樣嘢喺社會上有少少 stereotype 咗，覺得係啊，可以男仔輕鬆啲做，我又覺得同意㗎喎嚇。但係女仔做呢，點解我又會咁想做？我就覺得有啲型嘅，女仔做到，不論幾一下都好啦。但係問題係咩啊？我而家連一下都未做到啊嘛，所以我就覺得有少少想做。但係點解話怕撲街呢？個原因呢，就係因為早前啊，喺導師呢個行業嘅裏邊都已經知道有個老師係因為呢件事呢，係入咗醫院啊，做咗手術咁樣嘅。咁我當然唔開名啦。咁其實佢就純粹呢，就係入到間餐廳嚇，咁就去做呢個動作嘅時候，佢自己呢就失手，跟住然後就有意外啦嚇。咁而家係冇事嘅，但個重點係乜嘢呢？即係你至於因為我自己都做呢個行業啊嘛，瑜伽導師同產前產後治療師。咁佢亦都其實都做緊呢個行業，再加即係孕婦瑜伽呢類啦，即係俾我覺得係要好 take caring，同埋你要點樣能夠有能力去有安全意識去保護人哋呢？其實要搞掂好自己先。咁好啦，我唔係扯到太遠呢件事情，純粹我睇完呢樣嘢，令到我有少少陰影，覺得究竟學唔學好呢？係咪？或者叫做係咪一定要做到先至得呢？我明白嘅，因為咧做運動員又好，或者學任何一個，尤其是呢類型或者體操咩都好咧，係有種好想好勝嗰種感覺嘅。我唔係話冇嘅，即係坦白講，我都係凡人嚟嘅啫，我都會覺得想挑戰一下自己，絕對有嘅。但係係咪好渴求到做完之後就會點呢？係咪？咁因為喺瑜伽呢條路上，我都玩咗8年啦，咁我都過咗個階段話要係咁追色子，所以我對於呢樣嘢其實有保留，所以我就會講，我會揀 pull up 就係我一個想做但係又怕撲街嘅一樣嘢啦。係啦，咁我最想學嘅技能呢，咁就係想去出歌啦，去學 mixing 啦。但係即係點解mixing 其實自己學啊？你出去揾人學都得啦，點解要驚柒啊？驚撲街啊？係因為我自己好想自己一手一腳去搞掂佢，但係成日都追求完美啊。咁呢個係出咗問題喺個性格度咯。咁變相就係可能我作完一啲歌啦，咁但係就推下推咗成幾年我都未搞掂一首歌喎。咁呢一個我覺得係要搞掂咗我個追求完美呢一個心態先。另外一樣嘢啦，咁我自己係會好想去學呢個掉 B 個標槍啊。咁我自己一直都唔敢學呢，係因為可能細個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一套戲係嗰啲死神來了啦。有啊。可能就係睇得太多死神來了，就係太驚啊！佢俾咗個恐懼俾我，就係我解釋下掉標槍你哋個動作啦。可能我冇掉過，但係我相信你哋有睇人哋掉過標槍呢個動作，就係你哋會先舉起個標槍，然之後由助跑跑到去臨撈尾啦，咁你要準備去掉噶嘛。咁你個手踭就係會準備向後，咁個支槍呢，就係會放喺差唔多頭嘅後腦位置啦。咁我用力掉呢，我成日都幻想就係撲街，我可能就係會將支槍一嘢用力就係掉落我後腦嘅位置喎。我就係會好驚呢樣嘢發生咯，所以遲遲都唔敢去學啊。咁唔知
大家會唔會有呢個嘅幻想或者咁嘅經歷呢？咁希望都唔會有咁嘅。咁你仲有啲咩嘅技能想學呢？我嘅技能下一個就係踩單車。係啦，冇錯，呢個竟然要喺呢一度同大家公開我嘅少少秘密。係啊，瑜伽導師都唔識踩單車㗎，係啊。因為細個嘅時候其實屋企人係有教嘅，但係另外有啲陰影。點解呢？你嗰陣時未出世啦，係啦，我就撲咗幾次街啦，應該。點樣跌親咗之後，其實都就咁樣放棄咗啦。其實好正常嘅喎，踩單車，即係踩單車撲街，即係踩單車就係要你撲下撲下先至識得去攞到個平衡點去踩單車啊嘛。係可以嘗試去學，但係又好怕又再跌親嘅一個運動咯。因為我而家大咗咧，其實都係其實我而家可以連埋講第二同第三嘅，因為咧兩樣都係一個運動，個目標咧都係一樣，我要以我身體健康為先。所以點解我都係怕想學但係怕撲街。第三樣嘢就係滑雪啦，單車同滑雪。因為咧，我聽唔少我身邊嘅學生咧，呢排咪好興啲人去滑雪啊，去旅行啊，其實冇問題㗎，亦都知道佢哋有乖乖地去跟教練啊，平時練開我叫佢哋練好啲力啊，好重要，一定發揮到出嚟，但係都不及有咩啊兩個字意外。而意外呢樣嘢當然冇人想㗎，明明拉咗筋㗎咯，老師，我有做足晒有 research 啊，個教練又跟到好貼啊，其他嘅事情，但係都有意外發生，然後翻到嚟同我講，Miss 唔好意思啊，我又要唞一兩個禮拜，我話點解啊？係咩？做運動做瑜伽令到你受傷咩？唔係啊，去滑雪一個禮拜都起碼聽2至3次。係前前後後唔少學生走嚟同我講係有呢樣嘢，但係我都承認識得滑雪係幾有型嘅，係啦，所以咧都令到我咧都會有啲心眼，係覺得好想學，但係又怕撲街嘅嘢啦。其實呢樣嘢我都你啱啱我都諗唔到啊，就係你 remind 翻我都想學滑雪咯。即係我唔知你細個咧，應該同你去過韓國咧，係啊，我同你去過韓國嗰邊滑過雪嘅。但係嗰陣時太細個嘅經歷咧，而我自己咧係有扁平足啦。咁你當你好似著嗰對鞋咧，就好似你平時去溜冰場著嗰對鞋啊。我嗰陣時我學溜冰去呢個溜冰啦。咁我自己係溜一個圈咧，我就已經腳痛㗎啦。我好想去學好佢咯呢樣嘢，但係都係因為身體嘅質素啦，而係唔可以學得耐或者玩得到啦。但係你啱啱講起滑雪呢樣嘢，我都係有諗過，就係你諗下，如果你喺一啲高山度去斜落去，你係以外嘅嘢，你就係唔知道下一秒你會撞到棵樹啊，定係撞到啲人㗎嘛？你咁快嘅速度。咁第三個我自己覺得。我最想學嘅嘢就係攀登啊！即係呢期好 hit 啦，咁樣相信大家都有睇過攀登101啦，即係嗰個 Alex 啊，佢係就係好勁，就係佢唔需要任何安全嘅裝備就可以徒手爬到上去。呢樣嘢我好想玩嘅，咁當然唔係話要我爬101啦，但係我會想去爬啲山啊，爬山定爬石先，因為兩款㗎喎。爬石，但係自己都好驚呢樣嘢。但係咧，如果前提係有安全。你未試過點解驚嘅？因為我自己。因為譬如我先分享單車同埋滑雪咧，我兩樣都試過㗎嘛。我就係試過先至驚撲街，所以我先至會咁樣諗咯。咁但係你而家係未試？我未試過啊！我就係。驚得滯唔敢試咯。係。係啦。咁即係你要克服恐懼啫。係啦，呢個我覺得都係我一個心理嘅關口嚟。咁你驚撲街個位係就係驚啲咩啊？就係驚喺高處跌落嚟咯。嗯。但係如果調翻轉咁講，有安全嘅措施啦，咁我又可以跨越到呢個問題喺呢個關口。有安全措施同埋你過唔過到你心理關口，我又覺得係兩個 topic 嚟㗎喎。係㗎。因為我成日都同學生 apply 講，
佢哋初頭咧上堂一見到我做完 demo 咧就話嚇點得㗎咁難，好啦，但係喺我眼中有兩種學生，而 Limbo-B 你就係可能你係其中一樣嘢啦。第一款就係有能力，但係佢心理關係好驚。第二種係佢個膽好大，我得㗎，我一定會試㗎，但係佢能力未到。喺我眼中，後者係最危險嘅，因為佢太搶衝、太想試啦，好勝心好強嚇。但係其實我都會阻止學生去做啦，即係當然如果係後者，因為佢未 not today，咪 tomorrow 做咯，呢個成日都講㗎啦。咁所以咧，要係兩樣嘢完全分開嘅去訓練，你要搞清楚係點樣去，就算冇老師可以去逼到學生，你能力得㗎，你快啲今日試啦，逼唔到嘅，我亦都唔會用呢個方式，係 until 自己要諗得通，自己真係願意想試，自然就做到㗎啦。好啦，我哋今日嘅傻爆，你有冇 B？今日就嚟到呢度啦。咁咧，如果大家對今日嘅 topic 有啲咩想學但係又驚仆街嘅嘢咧，大家都可以留言 comment 話俾我哋聽。大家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我哋下集再見，拜拜。